過咗呢個馬年啦，咁就大家好似開始活躍啦。今日天氣都非常之好，咁所以其實大家都可能都可以出去行下睇下。咁就最近都會有好多唔同嘅盤，可能喺市面上，可能啲客人都會好亂啦，就話咁多盤有咁多戶型，咁要揀咩好呢？咁樣。咁其實而家最 hit 嘅話，應該係大家好關注嘅，就係我哋 Markham 地區 Kennedy 同埋 Major Mark 嘅 Union Glen。Union Glen 咧，咁啲資料就係咁講嘅，係一個10年嘅社區發展計劃嚟嘅嚇，咁涵蓋咗有7大發展商一齊間平拎蓬林咧，就係參與呢個興建咁樣。哇，係咪7個發展商一齊佢哋起樓一齊會推出市場嘅咧？嗰啲單位係啊，如果通常一個 community 咁有7個開發商一齊去起，咁通常都係要一齊同一時間發布嘅。咁但係因為7個開發商，咁大家又要傾，又要磨合，要確定時間，咁所以咧就需要少少時間啦。咁我都特登為咗我哋所有聽眾啊，可以了解多啲咧。咁我今次咧請咗Madison 嘅銷售總監 Yanny 嚟幫我哋解答下嘅。另外一位李姑娘話嚟自 Madison Group 嘅，咁佢都係有份，即係佢哋公司係有份開發呢一個叫做 Union Glen 呢個大型嘅發展項目咁樣。阿 Yanny 你好，恭喜發財！ Hello， 大家好，新年快樂！新年快樂！咁Yanny 你可以同我哋講下，咁喺呢個嘅 Union Glen 呢個咁大型嘅發展計劃上面咧 ，Madison Group 大概會參與嘅程度去到邊一個嘅水平咧？咁我哋都係其中一個呢個7大個 builder 喺呢一個 project 啦。咁當然一提嘅就係呢一個 project 其實話10年或者以上係真係好啱嘅，因為其實如果你大部分聽眾聽過喺我哋16街同第9街嗰一區 Cornell 嗰度咧，以前都係差唔多起咗1000零2000間屋，都係用咗差唔多18年嘅時間。咁所以呢一個 project 其實總共喺 Union Glen 係有147畝地，係真係將來都係會有差唔多2000間屋㗎。所以 Madison 我哋都係其中一個大發展商喺度一齊建立呢個新嘅大型規劃啦。OK。助教老師今日咁樣叫阿 Yanny 先，我哋有補習老師有助教老師OK 喎。好，以後就咁樣得閒同我哋傾多啲偈。你助教好多人咧都諗緊睇緊 Union Glen 啊，聽好多出邊好多嘅消息。如果係我哋係一個買家入手一個角度嚟睇，我一個市民，其實我哋應該留意邊幾點，或者我哋嘅重點係應該擺喺邊度咧？係啦，我成日都講，因為其實即係做樓花，我自己都做咗好耐噶啦。樓花其實好多時候，而家呢個 market 最好嘅就係身為買家，你資訊出邊係好多，但係有時資訊太多呢係會混亂嘅。我就當然全部一定會提大家係你做功課嘅時候，不妨 check 下 Google 下 Madison Group 呢個發展商佢哋嘅背景、佢哋嘅售後服務、佢哋啲 review。咁首先講 Madison 係一個 Canadian 加拿大本地嘅發展商啦，都已經60年有多嘅歷史。佢哋其實係一個3代嘅 family 一路發展到而家。咁美國都有一啲嘅物業啦，咁但係主要都係加拿大。我哋一路咁多年都係起townhouse 同埋獨立屋為主嘅，咁跟住開始去做 condo 咁樣咯。咁 Madison 嘅售後服務，除咗你話揀個戶型啊、揀 floor plan 之外，咁你都會聽到好多。其實 Markham 嘅朋友應該對我哋真係非常之熟悉。我哋起到咁多 house、咁多鎮屋呢啲 project，你都會知道我哋啲 floor plan 第一啲戶型一般都係好正正方方、非常之市正咁樣嘅好見使嘅一個戶型啦。咁我哋係啦，好實用嘅戶型啦。咁另外就係我哋嘅物料信心保證。即係唔係淨係話我俾個 floor plan 你睇落靚，咁你起出嚟間屋係真係要即係達標，真係要俾到呢一樣嘅 quality 噶嘛。咁其次就係售後服務啦。咁我之前都有同阿 Candy 講過啦。其實我哋有時譬如你買完之後，你之後會可能去揀下啲磚，揀下啲顏色，揀下啲廚房啊、洗手間嗰啲faucet 啊嗰啲其他嘅嘢。咁我哋有一啲譬如結構上簡單嘅一啲改動，嗰啲叫 structural appointment。如果我哋真係做到嘅，我哋都會盡量滿足大家。咁當然會有少少收費啦。咁呢樣嘢係我哋非常之
係可以之後一路會幫你哋由你買個 floor plan 到你收樓嗰一日，甚至之後你問嘅問題，我哋都係會喺度幫大家嘅。咁我想問翻阿 Candy 啊 ，Candy 老師，我想問下 Madison Group 佢哋嚟緊咧會喺 Union Glen 參與嘅部分咧，佢哋興建嗰啲屋型咧，對比起其他6大發展商，即係 total 有7個啊嘛，咁啊 Madison 參與埋嘅就有7個啦咁樣，佢哋嗰個建築嘅風格啊，嗰個嘅外貌或者係結構上面，同其他6大發展商會唔會有啲特別之處？所以你今日就專登介紹呢個新朋友啊，李姑娘俾我哋識下咧。因為其實咧，我哋雖然有7個開發商，咁係每一個開發商今次第一期，其實大家所有要賣嘅盤咧，都係單車房、雙車房、townhouse 為主，所以今次淨係 townhouse。但係我哋嘅 townhouse 同其他開發商有少少唔同嘅咧，就係我哋有一個 coach house， 咁即係話你可以有額外多一個合法嘅單位，有自己嘅洗手間、自己個乾衣機、洗衣機，即係 exactly 一個分開嘅單位，可以去有多啲租金收入去幫補你其他啲開支啊，例如 mortgage 啊或者水電啊、地稅啊之類。咁呢個係非常之好嘅。我係size 啊，到外形啦，去到室內設計用料啦，我都好滿意嘅。Coach House 係咪即係有時我哋行過見到人哋啲車房頂咧，佢本來同個主體建築物就係分開噶嘛，喺車房要行一個戶外嘅通道先去到自己嘅主屋嗰度，但係佢就喺個車房頂上面就可以加建多一個單位，呢個係合法地發展商幫我哋搞妥晒所有嘅嘢噶啦，係咪？係，你頭先講話我要行喺個車房行戶外先去到我自己屋企咧，呢個係舊款嘅，我哋呢個新款係喺室內嘅。你嘅車房同你間屋係有條走廊連接嘅，即係好似我哋今年咁大風雪咧，你係唔需要行喺出邊嘅，咁你係室內喺車房連住間屋，咁喺呢個車房2樓咧就會起多一個額外嘅單位俾你可以出租嘅。我就聽過啲朋友佢住喺 Cornell 嗰啲咧，佢就話：我真係最唔抵啦！嗰陣買屋嘅時候咧，明明就可以加少少錢左右度咧，就可以起多一間屋噶啦，即係起多個單位啊，獨立地。無論係佢出租又好啦，或者係個仔曳起上嚟，咪掟佢出去嗰度住咯。嗰度又有洗手間，又有廚房咁獨立啦，佢自己大個仔自己搞又得啦咁嗰啲。但係我想問，而家要加建一間嘅 Coach House 咧，阿 Yanny 而家大概係咩水平都可以達成呢個願望咧？暫時嚟講咧，價錢都仲未可以透露住，因為始終呢個 project 都係話緊馬上開盤，所以有一啲資料我哋大家都未可以講住嘅 on air。咁不過唯一我可以提嘅 Coach House 以前嚟講可能係即係5萬蚊咁樣嘅水平啦，而家係其實都唔平嘅，因為你係真係一個獨立自主嘅一個單位。自己即係分開冷暖氣同埋係啦，有埋洗衣乾衣機、廚房、洗手間、一房一廳咁樣嘅單位，一般大約可以講係可能500零尺咁嘅，類似一個一房嘅 condo 咁嘅 size 咯。咁所以你放租或者你真係，譬如有個成年嘅仔女，佢哋自己想即係揾個空間有自己私隱，咁你咪住佢個 Coach House 咯。如果你放租嘅，咁係對你嘅升值潛力同埋你去銀行借錢咧，呢樣其實都會有啲幫助嘅。因為你會有租收噶嘛，係我覺得呢個好嘅用法，就係外父外母嚟咧，你可以俾佢 Coach House 嗰度住。仲有如果你兩公婆嗌咗交咧，咁就使瞓 sofa 啦，可以講佢 Coach House 嗰度瞓，係一個 time out 嘅地方嚟。係嘅。咁 Okay. 除咗呢個 Coach House 之外咧，咁其實我哋仲有多一個 option，就係話我哋嘅雙車房 townhouse 咧，仲可以加多一個 loft， 咁即係話你個 townhouse 就可以去做到5房。咁但係我知道咧，就咁大，即係唔係每一個單位都可以做到一啲嘅改動啊、加建啊，咁係特定嘅戶型先至可以做得到。所以呢個就係你成日都提醒大家嘅。如果你真係想有心喺呢一個區域嗰度，就係搭建自己嗰個安樂窩嘅話，就要早啲去同發展商啊，或者同你嘅地產經紀咧就係聯絡啦。係咪咁嘅意思咧？係因為早啲揾 Candy 咯。係啦，Yanny，你可唔可以補充一下咧？我哋今次嘅 Coach House 大約係 percentage 喺我哋所有 townhouse 發布有幾多？因為其實我知道大家係對呢個 Coach House 好有興趣嘅。Coach House 係其實某幾個 block 係會有呢一個 option 嘅。咁 Coach House 其實有一啲會係2層嘅，呢個都係有限量啦。不過有啲係2層嘅 townhouse 係可以加個 Coach House，可能有1款。咁另外有4-5個戶型咧，
係嗰啲 courtyard 22尺嘅 lot 係雙車房喺後面。咁跟住係可以加個 coach house 嘅，所以都足夠嘅，都唔少嘅。實在太多資訊啦，因為呢個 project 咧就好大型下㗎嘛，而家講緊千幾2000間屋，同時間喺呢個社區上面咧就會分期咧逐年咁樣去搭建而成啦。咁希望7大發展商咁又同我哋造就一個更加良好嘅社區，等我哋可以安居樂業。如果想補課嘅，想揾多啲資料嘅話，可以同我哋嘅老師阿 Candy 咧就聯絡，佢係嚟自地王地產第一樓花團隊嘅，佢電話號碼係64782298666，64782298666。今日唔該晒李老師同埋另外一位李老師，兩位多謝晒你哋同我哋講多啲。嚟緊有呢一個真係可以開售嘅資訊嘅話咧，就麻煩有第一時間同我哋講，好多朋友都係留意緊嘅啦，已經可以 keep 住關注我哋嘅節目。咁我哋下一次再請 Yanny 過嚟同我哋講多啲資訊。多謝兩位李姑娘，我哋下次再傾過。Thank you，Thank you，拜拜。以上資料係由廣告客戶提供，並不代表本台立場。安家樂業多倫多由地王地產 Candy Lee 贊助，647-822-9866。